唔好臭閪你真係。喂！老母！黐線閪你！我屌你老母仔！你邊事俾你啊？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臭閪！打埋嚟喎！繼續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快啲啊！屌你老母！我打你個村啦嘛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哦，係喎。好吧，喂，向高，哇正啊！咁就要回復翻咧昔日嘅鄰里關係先得啦。咁因為記得以前嘅話咧，家家戶戶都可以開晒門啦，睇到對方屋企咧係做緊啲乜嘢啊，咁樣有喜事上嚟都可以以照應啲咯。咁我以前同我嘅即係左鄰右里咧都好熟㗎，因為咧隔離屋嘅小朋友咧同我嘅年紀差唔多，所以一齊玩啊，打羽毛球啊，食燈籠啊，玩月餅啊，食燈籠啊，玩月餅啊，都係嗰啲嘢啦。食燈籠添啊，係嘛？真係發夢都估唔到啊！喺中秋節咧，大家會諗起嘅女性咧，除咗有嫦娥小姐之外咧，竟然排隊輪到我 Toby 陳庭欣喎。係咩？啊，係喎，陳庭欣，你今晚應該好滯啦！琴晚食咗幾個燈籠啊？即係其實我想咧，即係解釋一下嘅，我係嘅意思係話叫大家食燈籠形狀嘅月餅，同埋玩月餅形狀嘅燈籠啊。OK， 咁你食完啲燈籠形狀月餅之後，啲罐點咧？食同玩都冇份，因為係攞去回收啊。你波咁大有咩用啊？咁我問你，我波大，你想唔想揸？有冇可能大家想揸波先會有波大嘅角色啊？快答喎！我有話事權咩？吓？你答我啊？係唔係成日話我波大冇腦啊？係咪啊 ？Look in my eyes， 掉嚟喂，仆街喂啊！咁我問你，你鹹唔鹹濕啊？你想唔想揸我波？你話你唔想揸，仆街！你撈嘢係咪爛鳩咗啊？咁我再問你，人民群眾喜聞樂見，你條粉腸喺度阿支阿咗，你老幾啊？如果我冇波又冇囉，點會滿足到咁多位鹹濕佬啊？啊，係咪啊？吓，唔係啊，人哋就係中意冇波又冇囉噶，吔屎啦你！嗱，可靠消息啊，可靠消息，啱啱收到嘅嚇，阿曹宏威博士啊，講咗俾你聽。貼膠紙咧，貼個米字咧係冇用嘅。最緊一樣嘢咧就係你屋企所有摷一摷自己嘅雪櫃有牛肉咧，全部掉晒佢沖晒落屎坑嚇，千祈唔好留喺屋企，因為咧山竹咧係會引牛肉嘅。咁如果你唔想爆玻璃咧，就將所有牛肉咧就掉晒佢嚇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啲玻璃咧貼咗米字貼乜都好啦，一定會爆。真係曹宏威講嘅。OK。喂 Hello, can I speak to Angel? 喂，你好啊 Can I speak to Angel? 我係和記環球電信打嚟㗎。Huh? 英文㗎。This is Hachi-san? 邊個放假Huh? 佢放假。邊個放假Angel 放假。Angel 放假？係啊。Then you don't know English? 佢聽日返嚟。Crazy people. 佢聽日返嚟。佢聽日返咯。邊個人識講英文啊？你公司？等陣先。Hello。Angel 放假。No， 你公司邊個人識講英文啊？Angel， 明天回來，今天要放假。My Angel， 而家你公司邊個人識講英文？冇人識英文。黐撚線公司。我哋潮州嘅，佢話佢都係喎，不過潮州邊度嘅就唔知啦。潮州啊，好，你話你潮州嘅，唱支潮州歌我聽下。唱潮州歌，好屎咯喎！屎都要唱。路經海邊見有市渠，篷船着抄的士兩對，
亦因啲他撲咗死罪，叫佢連隨入咗啲屎佢。佢望住堆屎度，眼公飆眼淚，連隨入去屎塔堆，又要佢飲啲屎水，攞個乜嚟呃啲屎入去，係咪啊？好多好屎噶啦！我喺網上睇條短片，有個警察抄牌，個司機1分鐘問候咗佢8冇60次。大家清楚啊！我係靠講嘢揾食，我對正常人嘅語速咧，我係好清楚嘅。正常人1秒鐘係講4個字，啱啱好嘅。你拍子咁好，你直情可以 rap 添，滴答，滴答，我哋直情鬧警察，中意鬧到點咧？大家有冇睇呢幾日新聞？前幾日有個人喺台灣，香港人嚟嘅喎，見到警察又喂，人哋都唔係拉佢，人哋拉個司機就佢忍唔住。而家我哋香港人見到警察就個警察你媽喎，佢話唔係啊，我講廣東話咋。個警察話你呢句嘢全世界都知係咩嚟㗎。我諗我哋而家去到邊度磅叔警察嚟㗎，Guten Tag，真係忍唔住㗎，我哋係。喂，但係各位，大家記唔記得幾年前咧喺法國有本叫《查理周刊》喎？查理周刊咧就畫漫畫，笑下啲回教徒啊咁樣啦。咁慘啦！嗰次發生恐襲，死好多人，全世界譴責，教宗當然都係譴責啦。但係教宗喺譴責嘅同時，亦都講佢話：如果你成日係問候我媽媽，我都會揼你個鼻。淨係神愛世人，你係可以唔愛佢，你冇愛我老母啊！張生，我係特首啊！好多謝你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黃生啊，我係特首啊！屎啊！屌你老母！唔好咁講嚇，身體健康啊，保持身體健康，好多謝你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香子，宿葉師山房，待丁大不至，孟浩然。夕陽到西嶺，群壑宿異名。重月生夜涼，風傳滿清聽。潮人歸玉盡，燃料砌初定。自指其宿來，故琴後羅徑。我有特別嘅朗誦技巧，例如喺詩開頭嗰陣時，要真係望下啲風景；又喺詩嘅最後一句，故琴後羅徑。因為首詩係要睇佢點樣等個朋友，所以就要繼續去望落去啦。春代秋西月到夜不得西亞家機大叮叮
別嘅朗誦技巧。喺詩開頭嗰陣時，要喺詩嘅最後一句，因為首詩係要等個朋友，所以就要繼續去望落去啦。呢一首詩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好容易去掌握嘅，因為要嗰個人喺度等個朋友，但係咧佢又唔會焦急，但係又唔去埋怨，反而喺度欣賞到嗰個黃昏嘅景色。月下重臨多時，有餘味歸頭雁